詩篇66篇第15節，凡敬畏神的人，你們都來聽，我要述說他為我所行的事。喺呢一度咧，發出一個呼籲，就係咧對所有敬畏神嘅人一個嘅呼籲。喺呢一個呼籲背後咧，其實就係詩人佢對神所講嘅見證。我哋喺呢度睇到咧，即係凡敬畏神嘅人，當我哋有一個敬畏神嘅呢一種咁嘅生命，就屬於被呼召嘅人。我唔知大家你睇你自己係點啦？你係咪一個敬畏神嘅人呢？喺呢個敬畏嗰度咧，中文咧就好有意思。佢係一種嘅尊敬，而呢種嘅尊敬咧，又有一種嘅即係畏懼。咁如果你嗰個譬如你話英文一個 fear God，即係好似係驚咗神咁。但係中文咧，佢唔係淨係即係消極嘅驚，而係咧有一種嘅敬畏喺度。咁所以呢種咁嘅尊敬嘅咁樣嘅態度咧，其實應用喺神嗰度咧係好適當，因為咧神佢係創造萬物嘅神，佢係滿有尊貴威嚴嘅主，所以咧我哋係成為一個敬畏神嘅人嘅時候咧，就係同神建立一個好嘅關係。咁詩人就話咧，你們都來聽，即係一個群體，一班敬畏神嘅人作為一個群體去聽咩咧？就係我要述說他為我所行的事。其實就係將佢經歷神喺佢身上嘅作為佢所做嘅嘢咧嚟到去宣告出嚟。咁所以咧呢度就係詩人佢可以話係為神喺佢身上嘅作為作一個見證，而佢唔係淨係個人去經歷到神，而係咧要讓呢一班嘅群體敬畏神嘅群體都嚟聽，佢要講出神喺佢身上嘅作為。今日我唔知大家你有冇講你自己嘅見證啦。其實我哋係一個好重要嘅咧，就係我哋點樣去經歷到神喺我哋身上嘅作為所做嘅事，我哋同人哋去分享出去。咁呢個咧就成為一個生命嘅見證。我哋可能所經歷嘅嘢係唔同，我哋所即係得着神嘅帶領有唔同，但係咧，當我哋能夠將我哋點樣經歷神喺我哋身上嘅作為去見證、去分享出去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能夠去榮耀我哋所信嘅神。親愛天父，我哋感謝讚美你，主啊，我哋願意凡敬畏神嘅人都嚟聽，我哋嘅生命嘅見證係要去榮耀神。願主你悅納我哋嘅見證，祈禱奉主名求，阿門。